好啦，咁其實好啦，我想食喎，咁究竟我點樣開始咧？How to start 係啦，咁梗係揾 consultation 啦，揾我啦，係啦。咁香港其實都有好幾個十零個啦，我見到 official 有攞咗個 certificate 嘅，係啦。因為我哋讀呢個體系咧，全部由英國嚟嘅，係啦。咁你真係要經過考核啊，係啦，唔同嘅 level 啊，考試我哋去攞張 cert 翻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點解當然啦，街亦都有一啲賣緊一啲已經係 ready made 嘅一啲 formula 啦。咁但係個分別之處喺邊度咧？Ready made 嘅，我可以話咧，如果你已經好了解自己啦，為咗你係好 specific for 一啲狀況嘅時候咧，你去食佢哋冇問題嘅。但係呢一個咧，如果你話你真係未試過初試嘅話咧，我會好 suggest 你真係會揾個諮詢師係啦，去了解，因為講緊每個人個 formula 都唔同，而我自己中意做嘅咧就係執你哋嘅性格先係啦。我成日都話你哋成日埋嚟揾我，所有啲問題啊、情緒，其實嗰啲係外在嘅影響到你，而令到你有呢啲情緒出現咗。但係調翻轉諗喎，我哋個性格吸咗呢啲情緒翻嚟，咁而家調翻轉係咪應該我哋將我哋嘅性格可以搞翻好，自然我哋就唔會吸翻呢啲情緒啦。呢個係一個比較治標又治本嘅方法，而亦都好 long lasting 嘅，佢唔會令到你個 bounce back 翻嘅，好穩陣嘅。食完咧，你去到一個位嘅時候啦，你都唔會點樣去翻轉頭，唔會去翻你嚟揾我之前嘅咁差嘅。OK，咁係啦，咁同埋每一次啦揾我啦，你唔同嘅狀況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需要食嘅花精都會唔同。咁而我會幫你啦紮好你個根先，係啦，你個根基先，同埋咧每一次埋嚟，其實我會同你傾偈咁樣。咁而講緊我會揾你嘅性格特質啦，你個狀況有啲咩其實影響到你而家呢個情況，係啦，我哋點樣解決咗先，根治咗，而慢慢去拆解咯。咁因為 tailor make 係啦，你可能你嘅性格係好有呢個特質嘅，我會好特別擺一個俾你，但係嗰個人未必係嘅，咁所以其實佢唔會需要咯。咁所以比較真係好 personalize 嘅一個 formula 嚟嘅。而你可能今次揾我，同你第二次揾我，再第三次揾我嘅 formula 亦都會唔同，除非有啲好深層嘅啦，你性格特質好明顯係有嗰樣嘢一路紮得好穩啊，我就會幫你去慢慢抽翻出嚟咯。咁而我可以講解 for example 啦，心急啦，其實我係一個非常心急嘅人，而我係用花精，其中一個叫做鳳仙花啦，幫我自己去慢慢去 tune 翻好。以前就會諗下唔得，諗到樣嘢即刻做，但係而家你會即刻可以放慢停一停，諗幾諗係啦。你咁相對地啦，其實咧你個人心急唔係唔好，但係有機會如果我一路再咁落去嘅話，有機會會令到我身體會有問題，高血壓係啦，因為你好緊張啦，我要好快啦，我啲血咪泵得好快啦，咁我心自然負荷唔到啦，或者你啲血壓升得好高啦，咁相對地啦，我咪身體出現咗毛病咯。咁但係咧，當我而家啦 slow down 咗啦，咁所有有好多嘢其實你直都會唔會咁容易咁緊張啦，係啦，喺我嘅狀況係你個人係會覺得平和咗咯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去點樣去開始啦，點樣去用花精啦。